小圓姐姐，我真係好需要你幫手。我呢度有件好緊急嘅事情啫，好想你幫幫我。唔係我耳機有問題，係呢個姐姐有問題個咪吓，咩事情啊？我個咪冇問題啊，小圓姐姐。而家好咗好多，我啱先真係有問題啊？點樣啊？咩事情啊？係咁嘅，咁我之前咧就同我男朋友喺埋一齊，然之後咧我而家就有咗3個月，BB，突然之間我男朋友就將我拉黑咗，但我唔知佢發生咗啲咩事，所以我就想揾小圓姐姐幫下手。哦，點解會突然之間拉黑你嘅？因為之前都拍得好地地嘅，就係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拉黑咗我，然之後我揾佢身邊啲朋友，佢身邊啲朋友都唔理我，咁我男朋友嘅屋企條件都好好，但係咧佢父母就比較挑剔，所以我就一直都好驚佢唔中意我。之前為咗想拉好咗佢哋啲關係，咁我都已經上門拜訪過佢哋爸爸媽媽2次嘅啦。第一次咧喺佢哋父母面前咧，佢對住我咧就講啲單單打打嘅嗰啲說話俾我聽。我仲買咗好多水果啊、補品啊，但係佢阿媽咧都係啲惡言相對，就話我柒尾個仔。我心入邊咧就覺得佢哋屋企人係好嫌棄我嘅。然之後第2次上門咧係2個星期之前，咁我就將我有咗我男朋友 BB 嘅呢件事話俾佢聽。佢媽咧突然之間就對我好好喎，可能係因為我有咗啦。咁我就即係因為我去到3個月，我先至同我男朋友講。我啱啱同佢爸爸媽媽講完2個禮拜，我男朋友就突然之間唔聽我電話啦，又微信拉黑咗我啦。咁我揾佢啲朋友咧，佢啲朋友又好唔願意咁樣，即係唔肯話俾我知佢嘅行蹤。我真係死 A 難 A， 求佢哋一直咁樣扯住佢哋先肯話俾我知，先至勉為其難咁幫我聯繫佢。好啦，終於真係聯繫上咗啦。佢對我個態度又好唔耐煩喎。然之後我真係唔明點解會突然之間變成咁樣。咁係咩問題啊？你會唔會諗到其他方面咧，係有難言之隱之類嘅咧？其實我諗咗好多好多嘅藉口，但係點樣我都好想佢俾個交代我同 BB， 究竟我哋2個要點樣行落去，要點樣將來個 BB 點樣計劃。但係佢一直冇俾交代你，係咪啊？係，我個心真係好愛佢。我聽出你好愛佢啊！你喺度咧苦中帶笑啊！呢種感覺，我唔知道點安慰你啊！其實你咁樣講嘅話，係俾咗渣男拋棄，係咪啊？即係準備拋棄，我感覺就係呢種感覺喺度。唔係，我哋之前一直都好地地嘅，我唔知點解佢突然之間就拉黑咗我。一入豪盤深似海啊，未到豪門已經係比較難啊，姐姐。所以我為咗我個 BB， 我而家就係唔知佢想點，我亦都好想有個了斷。我好想清楚佢究竟係想點。唔回應即係話俾咗你最好嘅回應咯，姐姐仔。咁佢唔可以無啦啦失蹤咁啊！佢點都要孭起做爸爸嘅責任，佢唔可以就咁失蹤，然之後就當冇事發生過噶，係咪？咁又係啊，但係你要點樣做啊？我又幫你聯繫唔到佢噶喎，老實講啊，我又唔識佢。我約咗佢上嚟你哋嘅直播間，我哋傾清楚，然之後該點就點。哦，即係你都係一個好果斷嘅人嚟嘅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叫佢連上嚟啊！講真嘅，你約咗佢上嚟嘅，佢有冇匿名嘅？其實有噶，佢應該係會匿名噶。係因為我見到咧，我匿名嗰度咧有2個人連咗咪嘅，有個叫陳啟星，有個咧就係匿名連咪嘅，我唔知道邊個係。你識唔識邊個叫陳啟星嘅？佢匿名嘅。
佢匿名嘅，即係唔係呢個陳啟星先係啊，佢係。話佢已經連緊啦，係啊。哦，咁你等等我嚇，咁呢個陳啟星咧，我唔知道你係點樣嘅，咁我連佢上嚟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？如果你哋有棒棒糖嘅，幫我上一個啊！我睇下我仲差幾多個，我仲差150個棒棒糖，有嘅幫我啊，湊湊下。呢個麗姐話咧，渣男玩弄你嘅感情，呢個渣男，咁我要連佢上嚟先至知道呢個渣男到底係咪玩弄佢嘅感情，或者係佢有難言之隱呢？或者係佢屋企人反對呢？定係點樣呢？或者其他長輩反對呢？呢個問題呢，我哋都要解釋清楚先得㗎喎，係咪？嚟，我哋繼續點讚啊！嗱，我哋9點14分，我哋連咪將你嘅讚點起嚟，我哋做數據好唔好？我呢個朋友真係你喊一個試下俾我聽啊！我喊唔出喎，講真嘅，都冇觸動我嘅情緒，我點喊啫？我無啦啦，人哋真係觸景生情，人哋先至哭泣嘅啫，咪無啦啦佢連上嚟哭乜鬼啫？係咪先？啱唔啱先？直播間嘅人，咁我快啲連你哋都要幫我做下數據先得噶，契哥啊，嗰啲契姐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我練下吓，我睇下係咪呢個？喂。喂，你好，阿小婉姐姐。係你好啊，哥哥。佢話點樣揾你都揾唔到，通過朋友 A 又西先聯繫得到你啫。咁你連上我呢個直播平台，咁你係你係咪需要俾個交代佢呢？其實呢個女仔應該都係一個敢愛敢恨嘅人嚟嘅，點解你辜負佢呢？喂，振東，我呢幾日孕吐都好犀利，我同 BB 都好掛住你。你鬧夠咗未啊？你仲要鬧到幾時啊？嗱，唔好哭泣喎，姐姐，因為你哭泣我會彈槍嘅喎，你唔好哭泣好唔好？你控制下你嘅情緒，因為唔可以哭泣嘅。好，你覺得好醜嘅咩？醜？有咩咁醜啊？你而家唔要我哋啊？你無緣無故咁失咗蹤，你知唔知我呢幾日嘅反應有幾咁辛苦？我而家呢個時間係好需要你究竟去咗邊度？點解你要拉黑我啊？點解啊，哥哥仔？你留女朋友有咗 BB， 你要拉黑佢做乜鬼啫？你仲好意思問我去邊呢？你點解唔好意思啊？因為我呢2日係我喺醫院照顧我老婆，你話我去咗邊呢？呢個佢知情嘅，老婆？佢係知嘅。唔係啊，姐姐啊，你未結過婚嘅係咪啊？上邊個女仔？我冇結婚。你冇結婚嘅，咁你知唔知佢有老婆啊？講真嘅。振東，咁你而家係咩意思？你真係意思就係想趙元松唔想再理我啦，玩完我啦，就咁拜拜啦，係咪咁意思？唔係啊，姐姐，你唔係知道佢有老公有老婆嘅咩？其實吓，我同你講啊，陳可怡，即係佢有冇同你之前交代過話，我係有家庭啊，所以我警告過你啊吓，唔好再過嚟搵我。都唔可以去騷擾我做老婆啊！佢依家係瞓緊醫院啊！點解佢要瞓喺醫院咧？係咩事咧？呢個姐姐啊，哥哥仔，如果唔係因為佢嘅話咧，我老婆係唔會住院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叫咗佢唔去騷擾佢，佢發埋啲短信同埋上門去搵過我老婆嘅。咁你點解上門問人哋太太啊？呢個姐姐，你到底想點？你係咪想上位？其實講真嘅。即係振東，你而家喺度怪我，佢都唔可以幫你屋企開枝散葉。佢年紀又大過你，身材又冇我咁好，屋企就係有幾個錢啫嘛。咁你同佢分開，我依然有能力可以為你帶你更好嘅生活，更好嘅客你戶啊！唔好講得嘛！當初我係一時胡同你搞埋一齊啊！阿哥哥你都有問題嘅喎，出好多你根本係冇辦法想象啊！我都同你講過。我同你根本係冇可能啊！冇可能，點解你要同人哋喺埋一齊咧？呢個哥哥，我其實之前從個開始，我同你講清楚嘅，係我真係一時唔同，真係好後悔啊！點糊塗法啊？李振東，你而家就喺同我扮聖人，咁你同我依依泣泣嘅時候，唔係話我技術有